Hey, 大家好，大家好。咁啊，又到咗我哋嘅非遗武术，由你讲嘅时间啦。李师傅你好，好，陆会长你好。好啦，今次咧就系我哋传承影片出咗之后咧，有好多朋友都系有关嗰个系学咗我哋啲影片嘅公招式之后咧，有啲问题问我哋嘅。哎，好啊。咁咧都系比较多系有关系影片里面嘅知识，有嗰啲问题嘅。咁我哋事不宜迟啦，我哋首先就问一个第一个问题先，好唔好？好。嗱，呢个朋友咧，佢话佢屋企咧就好细嘅。活動範圍都有限，動作太大咧就更加困難添。佢話：請問咧，有冇一個簡單嘅用具或者徒手嘅方法咧練習個腕力嘅？咁另外咧，我哋又同一啲朋友，即係啲朋友問嘅問題都類似嘅，就係即係佢都係問一個類似，就話佢關於手力點樣訓練嘅師傅。嗯，其實呢個都係香港練武工人咧常遇到嘅問題，因為翻到屋企地方細咧，唔能夠練習。咁啊，關於呢個咧，咁啊，我哋如果喺武館咧，可能我哋有好多道具可以用啦，或者有沙包各方面啦。咁如果你家居裏邊咧，其實都係要可以簡化啲嘅。咁例如我哋徒手練習，咁因為咧，我哋有啲招式好多係牽涉到擒拿手啊，需要腕力啊、指力嘅。咁有兩種做法。如果你話徒手動作咧，我哋可以咧係一個順時針或者一個逆時針咁嘅轉動，當我哋嘅手腕靈活啲啊，產生個柔韌性強啲。咁呢個徒手啦。咁如果你話我哋需要用啲用具嘅，咁或者我哋又唔需要購買啲好貴用具，我反而咧提議可以用一啲飲水日常飲水嘅水樽，入啲水落去，因為第一有啲重量，膠樽，係膠樽可以，咁咪隨處可得噶嘛，又唔會浪費環保啊嘛。咁另外點解要揾個水樽？因為水樽嗰個圓周咧，同我哋手腕嘅圓周咧可能接近，咁變咗我哋習慣捉住一個咁上下物體大細嘅咧，會有一個適應嘅能力。即係個指力就可以咁樣練出嚟啦。係咁，呢個就我哋腕力啊。咁我哋指力點用咧？指力如果我哋徒手，我哋可以出力咁握拳頭啊，等啲手指能夠習慣呢個出力嘅屈伸啦。或者走去一啲賣體育用品嘅鋪頭，有一啲練手力嘅器，可能係一啲彈弓啊咁嘅設備咧。咁高處咁揸住練咧，其實都好有效嘅。咁啊，以一個香港地方咁細咧，呢啲咧既唔會需要特別地方添去擺放啊，或者添置啲貴嘅用具咧。我諗呢個都喺我哋平時練習咧都用得着嘅啫。同埋好似喺不斷即係咩地方都得，冇錯。你睇緊電視都可以做呢啲啊。有咗啲家居裏邊睇電視啊，咁樣喐都可以。嗯，咁希望呢個方法咧係幫到呢幾位朋友嘅一啲疑惑啦。好啊。好，咁第二個問題就話啦，佢問咧就係練武最緊要係體能啊，即係同上高嘅問題有啲呼應嘅。即係練武咧，最緊要係練體能啦。請問咧，點樣可以練到好嘅體能咧？有咩方法又係咁？嗱，其實咧都係頭先咁樣，你未必個個屋企能夠添置一啲練體能嘅器具啊，或者道具咁。但係我覺得咧，即係百藝咧以跑為先。哦，跑步好緊要，因為跑步咧練到我哋身體嘅所有大肌肉都有運動啊，我哋腳力啊、心肺功能啊。咁另外你可以做啲掌上壓啦，或者做下一啲跳繩嘅動作啦，咁譬如出公園去跑下步啊、跳下繩啊，都對於我哋嘅氣力咧係有一個好明顯嘅增長。哦，咁啊，其實兩個都相互相成嘅。譬如你唔係話淨係我，嗰陣喺個電腦睇呢、這個喺網上睇呢個功夫先至學嘅。其實可能你平時跑步啊，練嘅心肺功能啊、引體向上或者支柱嗰啲都可以。係，因為始終運動都係適應需要一啲氣力去支持嘅。尤其是武術添啊，一定係啊，一定要係出汗要帶氧運動。好，咁啊，第三個問題啦，佢呢位朋友咧問咗一個場景性嘅問題啊，就佢咁問啦，佢話：如果有人喺路上不慎跌倒撞向你，喺無法閃避嘅情況底下咧，如果運用防衞術，點樣將對方嘅跌勢嘅力射走？減輕雙方的損傷咧，師傅。我呢個問題都幾有趣啊！係啊，有場景性嘅。嗱，咁樣當然即係我都覺得香港係會經常出現啲事，唔係冇可能，係有可能嘅，因為人太多啊，有時大家心急互相碰撞都會有。咁假設你如果有個朋友失平衡，向你方面跌落嚟啦，咁你唔能夠一手推開佢，咁令佢更加受傷㗎。咁其實我如果呢個場景係我喺度處理啦，我可能咧我會雙手伸出去。
我當我的手接觸佢身嗰時咧，我要將個手臂咧，咪向後射射力啊，或者我的腳咧，可能係左腳或者右腳咧，向我的後方移動，令到我身體咧有一個打側，咁就唔會產生個直接嘅碰撞，而係掂住佢之後咧，慢慢咧將佢咧接咗嘅力量，所謂射力啦。咁啊，既可以能夠幫到你保持平衡啦，又唔會俾你係咁直情咁撞埋自己身體度，帶出呢啲傷害啦。係啊，即係如果佢遇到你就幸運啦，如果唔係佢成日仆喺度，即係跌喺度，即係頭破血流。其實我喺街都見過好多人係咁。係啊，因為真係試過。其實我哋都話有時咧學功夫唔係話真係要真係同人哋對，即係搏鬥，而係有時生活上有啲突發性嘅嘢，能夠個反應好啲咧，即係你要幫佢卸到力，將佢可能佢損傷冇咁大。係稍微扶一扶佢咧，佢能夠保持平衡咧，佢就唔會受傷。但係呢啲生活裏邊係好多嘅。係啊，其實你即係我諗練功夫嘅另外嘅意思就係即係將你睇點樣將呢啲遇到嘅突發問題能夠處理得好。其實呢啲都係保護自己一種方法嚟。係啊，冇錯。好啦，咁啊，今日呢個時間就到此為止啦。咁另外咧，我又想同大家講講咧，就係我哋嗰個線下嘅工作坊咧，其實已經有定咗好幾個日子，因為好難得，因為呢個疫症嘅時間咧，咁我哋都而家定到有另外有幾個地方日子嘅，就係一個係7月18日。星期六嚟嘅，全部星期六嚟嘅，因為7月18日啦。另外一個就8月8日啦，另外一個就8月29日同埋9月19日嘅，都係下晝嘅時間。咁啊，歡迎大家咧就喺我哋嘅網上咧睇我哋嗰、那個詳細嘅一個資料簡介啦。係啊，大家希望再睇下呢個我哋嘅線上嘅傳承影片，同埋報名參加線下嘅工作坊。最緊要支持我哋線下工作坊嘅。冇錯，好啦，好，咁多謝大家。好，拜拜。拜拜。